早晨大家好。咁咧首先就好高興啦，嚟同大家分享下一啲關於我嘅工作啦，同埋一啲關於健康嘅事情同大家 share 下嘅。咁今日最主要咧過嚟咧就係因為阿 Yumi 啦，你哋嘅同事咧即係邀請我啦。咁佢之前喺我哋診所度做嘅，咁佢係 RN 啦。咁我都好surprise 啊，原來佢嘅 team 有好多 RN 啊。咁我都好耐冇去保險公司咧，就同agent 同事咧去講關於啲健康嘅講座。咁俾幾分鐘我賣下廣告啦。即係講下我自己做啲咩，之後再先進入今日嘅正題啦。咁咧我本身我叫陳子敬醫生啦。咁我就係一個外科醫生啦。咁我專做嘅咧就係血管嘅外科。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咩係血管外科啦？咁血管外科咧嗱就好似呢啲咁，我就係諗住用1分鐘講俾大家聽我做啲咩啫。例如呢啲咁嘅爛腳啦，阻住大家食早餐啦。好似好慢嘅嘛。係啦，好慢。不如呢個快啲。好似啲爛腳咁樣啦。咁其實基本上佢哋都係啲血管有毛病啦。我嘅工作就係幫佢斬晒腳趾，跟住整好啲血管啦。鋪翻靚佢，等佢可以行到啦，用翻隻腳啦。另外有啲就係另外有啲做嘅嘢咧，就係唔好意思，靜脈曲張啦，呢啲私家會做得多啲啦。咁呢啲就即係純粹美觀問題啦。但係有啲都比較緊要嘅咧，其實最後尾都會有機會爛腳嘅。所以通常我哋都係做手術去處理啦。咁另外一啲就係啦，都係好多人係爛腳，都唔係幾好做。另外就係大動脈嘅血管瘤啦。咁呢啲就少啲喺私家做啊，因為呢啲咧個風險大啲之餘咧，亦都嗰個政府咧基本上係完全 cover 嘅。咁所以通常一般嚟講，除非佢係好強烈要求要喺私家度做啦，否則嘅話我哋都係好老實咁同佢講，呢啲都係政府會 cover 啦，你可以完全去嗰度做。咁所以呢啲就少啲做啦。咁就嗱，呢個就唔係正題。我今日講嘅正題咧，就係另一 part 嘅。OK， 係啦。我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呢個叫做關於健康嘅2、3事。咁咧，我想講一講一啲我諗你哋大部分都未聽，喺啲行家度聽過嘅一啲嘢。而呢啲嘢咧，基本上係好基本嘅。我唔知有冇大家人係讀 science 出身啦，或者讀 physics 啊，或者讀 biology 出身嘅。咁咧，其實我哋而家現代嘅醫學咧，其實出現一個問題嘅，就係咧，其實就係咧呢100年嚟咧，我哋太過相信化學。咩化學咧？就係例如你有病，我哋不如就用化學嘅原理去解決呢個問題。例如你高血壓，我哋就食粒藥啦，1粒唔得搞2粒，2粒唔得搞3粒。OK， 再新近啲，近呢幾十年啦，大家都覺得食藥有太多 side effect 啦，太多唔好嘅後果啦。咁不如我哋試下 supplement 啦。supplement 好似啲補充品好似天然啲喎，又好似看咩植物有提煉啊，看啲天然啲嘢度提煉啊，好似好啲咁喎。個問題亦都係同一樣啦，就係咧，當你食完一大堆 supplement 嘅時候咧，你就發現你屋企成屋都係 supplement，但係咧又好似都問題都冇乜解決到。點解咧？因為其實咧，生物咧，唔論係動物啦或者植物咧，其實更加根本去控制住佢每一個細胞進行緊任何化學作用嘅咧，係物理。物理係邊啲嘢咧？就係我哋身邊嘅光啦、磁場啦，或者係水啦。而最影響而呢啲光啊、水啊、電啊，其實係無時無刻影響住我哋，而我哋係唔察覺嘅。點解我哋唔知道咧？好多時候就係因為我哋由細到大都冇被灌輸過呢件事情，包括由你小學學嘅健教、中學讀嘅科學、生物、化學、大學 even 我哋醫學院啊，其實都冇講呢啲嘢。但係其實咧，呢件事係非常之重要。我今日想講嘅咧就係
點樣從呢啲咁嘅方面咧去到改變我哋嘅健康。咁啊，呢個係免責聲明啦。嗱，越多人咧，其實都面臨緊一個問題，就係瞓唔好啦，成日攰啦、肥啦，硬係覺得好似周身唔舒服啦。跟住你走去睇醫生咧，醫生幫你跟住你做一大堆檢查，由頭照到落腳，抽10萬樣血，跟住個醫生就同你講：啊，你冇問題啊，你所有嘢都好正常喎。但係最真實嘅感覺就係，我都係好唔舒服，我都係好唔妥。個問題咧，通常就最後尾個醫生都會 hea 你咁講，咁啊，你不如早啲休息啦，食啲健康啲嘅食物啦，做多啲運動啦，咁就解決到問題啦。係呢個問題，呢個係解決咗個醫生嘅問題咯，但係冇解決到個病人嘅問題。你又會或者聽過有人會同你講：我哋改變下我哋嘅生活嘅各方面先，例如飲食，好啦，我哋不如食素啦。又或者我哋睡眠要充足啲，瞓夠8個鐘。嗱，我哋要個人冇咁 stress 嘅，要解決咗個壓力，學下點樣減壓，要點樣做 meditation， 做下瑜伽，或者去跑下步。即係呢啲咧，你發現你樣樣都做晒啦，可能 end up 你都未必解決到個問題。點解咧？好一句好簡單嘅話，你唔係彎咗，而係咧你長時間咧輸入嘅指令咧都係錯誤，包括你嘅光啦、時間啦、能量啦。而你要健康咧，就係要重新校正呢啲嘅輸入。健康咧就唔係單純咧係飲食啊或者運動，真正影響緊健康嘅嘢咧，其實最重要嘅咧係光。我唔知有冇聽過，係光。第二係電荷、水、磁場。而當中咧最牽涉嘅一個核心咧，就係一樣叫做 mitochondria 嘅嘢，粒線體。我唔知有冇大家讀過，有冇人認識咩粒線體？聽都未聽過，係咪？唔緊要。咁我哋一陣會有啲時間去講一講。我哋一個人嘅細胞咧，我講一個人嘅細胞，每秒鐘咧嘅化學反應咧係接近10億次，即係而家。你每個細胞就有10億個 chemical reaction 喺度進行緊。你身體咧有37兆個細胞。你諗下，我哋每分鐘就係每秒鐘啊，就係37億次嘅 chemical reaction 喺度發生緊。而咧，我哋每一日製造嘅能量啦，我哋俗稱叫 ATP 啦，呢個咁嘅能量嘅單位咧，就係每日嘅 turnover 係足以好似等於你一個人咁重，即係例如你係70公斤嘅，每日嗰啲 ATP，即係嗰啲能量嘅，我哋叫做energy currency 咧，就係有70公斤咁多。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喺一個社會呢個地球或者唔好講到咁遠啦，淨係講香港，或者淨係講再細啲，你呢條 team 幾十人或者幾百人，如果每樣嘅事情咧都係 random，都係自己中意做乜嘢，而係冇一個協調嘅，冇一個 coordination 嘅，你覺得件事情會唔會發生？其實咧，我哋不斷咧，即係近呢幾百年咧，我哋受牛頓定律咧影響得好緊要。我成日都覺得咧，所有嘅物體嘅粒子嘅運動咧都係 random，即係好似啲空氣啊點樣飛嚟飛去啊，我從來都估唔到。或者你甚至聽過啲嘢叫做蝴蝶效應啊，有隻蝴蝶喺度拍一個翼，可能就令到對面太平洋嘅另一個彼岸就有個大嘅颶風咁樣。即係呢啲嘢對你嚟講就係覺得係咯，我哋身體入邊有好多嘢好 random， 但係其實咧。事情唔係咁樣發生嘅。你可以想像300億兆嘅一個 chemical reaction， 即係1秒鐘。如果可能你嘅身體度係全部都係亂嚟，冇一個嘢去協調嘅話咧，其實你真係想像唔到我哋每一秒鐘點樣過啊！呢個只不過係講緊1秒鐘。嗱，呢個咧就係我唔知有冇聽過一個叫生物時鐘嘅概念，大家有冇聽過？生物時鐘我哋英文叫 circadian rhythm 啦，就係講緊一日24小時。例如我哋朝頭早例如8、9點鐘就開始嗰個皮質醇就會其實6、7點鐘個皮質醇就會開始升高啊，血壓又會升高啊。到跟住夜晚啊就開始9點鐘啊，我哋嘅褪黑激素啊又會升起啊，
去廁所啊，亦都係某定個時間啦，食嘢亦都係某定個時間。點解我哋去到某個時間就會眼瞓啊？嗱，呢樣嘢咧其實一啲都唔新嘅。可能咧幾千年前咧，《黃帝內經》啊已經講緊咧，呢個叫做即係已經講緊我哋每個時辰咧係有唔同嘅經絡咧係去到行。呢個叫做子午流注。咁咧就其實都有幾千年歷史，唔係新嘅嘢嚟。但係咧，原來我哋嘅身體咧係每一個細胞咧都係有一個時鐘，而嗰啲時鐘咧係你見到右手邊嗰啲咧就係一個關於一啲細胞入邊佢有唔同嘅蛋白質咧係控制緊時間啦。而我哋身體嘅唔同器官咧，亦都咧係進行緊喺度計緊時。而最重要嗰個時鐘咧，就係我哋一個叫做 suprachiasmatic nucleus， 就係喺我哋嘅人中對入叫做上視喺呢個視覺神經上面嘅一個好細嘅位置，去管理住我哋成個身體嘅時間嘅。個問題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就係呢個就係一個 master clock， 即係咧佢係一個最大嘅時鐘。如果我哋咧呢個時鐘咧係唔協調嘅話咧，我哋嘅成個身體所有細胞咧，亦都會好唔協調。而控制住呢個咁樣嘅SCN 嘅嘢咧，其實有幾個器官嘅。最重要嘅器官係我哋雙眼。我哋雙眼咧係好特別嘅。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其實我哋眼球入邊咧有視網膜啦。視網膜有一陣感光嘅系統，佢入邊咧有除咗一啲佢入邊嗰啲視網膜嗰啲細胞咧，除咗可見光，即係我哋而家平時你見到嘅所有嘢五顏六色嘅嘢，佢係可以感受到之外咧，一啲我哋眼睇唔到或者個腦感受唔到嘅嘢咧，佢都係會有一個 sensor 喺度嘅。你可以問一個好得意嘅問題就係：哇！呢個大自然演化過嚟，我哋都唔睇到嘅嘢，點解我哋隻眼會 sense 到咧？嗱，即係可以講個籠統啲嘅比喻，就係咧，我哋見唔到鬼，或者我唔知你信唔信啦。咁啊，有啲人係好勁，有啲人行入房就話嗰度有污糟嘢，有啲特別嘅感覺。但我而家講啲實在啲嘅嘢俾你聽啫。你對眼入邊係有一啲 sensor 係去睇到一啲我哋睇唔到嘅嘢，嗰啲係啲乜嘢嘢咧？就係我哋每一日都好怕嘅，就係UV light 啦，即係講緊嘅紫外線啦，或者係我哋感受到熱量嘅 infrared 啦，我哋隻眼係望到，係感受到。除咗眼之外咧，我哋嘅皮膚啦，亦都係會感受到呢一啲 infrared 啦，或者 UV light。我哋嘅腸同樣地，即使透過皮膚，佢亦都係有感受到呢啲我哋見唔到嘅嘢。OK， 其實太陽咧，你可以話，我一路諗一諗咧，其實我哋所有萬事萬物啦，其實最嬲尾都係嚟自太陽。你諗一諗呢句説話，我哋嘅所有嘅能量，即使係一個好似我哋嘅地板，最嬲尾製造出嚟都係需要能量。最嬲尾嘅源頭都係嚟自太陽。我哋日食嘅食物，所有嘢都係嚟自太陽。即係簡單啲咁講咧，其實我哋生活上面遇到嘅所有嘢咧，都係同光線離唔開嘅。而光咧，亦都唔係純粹能量，佢亦都係一啲資訊嚟嘅。因為除咗即係佢設定咗我哋生理時鐘嘅時候咧，同時佢對人體咧都係決定咗我哋嘅荷爾蒙啦、新陳代謝啦、瞓覺啦、修復啦、免疫系統係全部都係有關係嘅。嗱，光咧係電磁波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讀少少物理啊？有冇人認識？唔緊要。呢個咧，你見到成條 curve 咧，中間五顏六色嗰個咧，就係我哋叫做可見光。OK， 可見光嘅 wavelength 嗰個波頻咧係380至770。佢嘅前同埋後咧，就係我哋講嘅紫外線同埋紅外線。其實太陽光咧有接近40%至一半咧係infrared 嚟，即係講緊如果你望出窗，你覺得今日天氣好差，
係陰天，甚至落緊雨，出邊咧仍然有一半係 infrared 嚟嘅。我哋眼見到咧，其實只係一個好窄嘅 spectrum 嚟嘅。OK， 而 UV light 咧當然有一啲會隔走咗啦，因為例如你講緊我哋呢個紫外線有分 A、B、C 啦，最毒嘅係 C 啦。平時我哋消毒嘅係UVC 啦。平時我哋最鬼驚嘅即係搽晒防曬啊，跟住遮到冚一冚嘅嗰啲就叫做驚嗰啲就係UVB 啦。咁但係其實 UVA 都好多嘅。咁問題就係我哋身體其實係會感受到嘅，包括對眼。而佢咧亦都係隨住時間會變化嘅呢個 spectrum， 即係你可以見到日頭同埋夜晚咧係唔同嘅。正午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見到咧330至到430左右嗰啲叫藍光咧係比較多嘅。到夜晚咧藍光係比較少嘅，跟住到而紅光咧係相對多嘅。呢個咁樣嘅變化咧，其實我哋身體咧係無時無刻都可以感受到嘅，就係因為有呢個咁樣嘅 sensor， 有呢個咁樣嘅 input 嘅話咧，我哋身體就會有相對應嘅反應。OK。呢個咧就係講緊無論任何光啦，我哋隻眼球去望到嘅時候，就會去影響嗰個上交感神經核，跟住去影響我哋嘅松果體咧，去製造唔同嘅荷爾蒙。有一樣荷爾蒙咧叫做前腦啡黑細胞促素皮促素，叫 POMC 簡稱。呢樣嘢咧，我喺廣東話嘅任何頻道咧都好少見人講。而呢一樣嘢係超級重要。你身體入邊咧，呢個係一個 master hormone。咩叫 master hormone 咧？就即係話，若果冇呢隻 hormone 嘅話咧，下面所有新陳代謝嘅荷爾蒙咧，都係會亂嚟咁樣發生。佢呢個係好特別嘅一個荷爾蒙嚟嘅。佢咧佢咧係會由佢呢個咁樣一嚿嘢，你當一個好大嘅麵包啦。若果一個荷爾蒙嘅話，佢會製造咗幾樣唔同嘅細嘅荷爾蒙出嚟，而嗰啲細嘅荷爾蒙再會影響下游嘅荷爾蒙，包括啲咩咧？第一隻就係黑色素細胞激素啦，我哋嘅 alpha MSH 啦。佢最重要咧就係影響你嘅食慾、性慾，係啦。咁就調節我哋平時有時瞓覺嘅褪黑激素啦。另一樣咧就係 ACTH 啦，就係促腎上腺皮質醇啦，就係我哋平時成日講話，哇壓力好大嘅皮質醇，有啲人低，有啲人高，或者你長期都係受壓嘅，咁個皮質醇變得超高嘅，都係關事啦。但係嗰啲係下游嚟嘅，係下游嘅嘢嚟嘅。beta endorphin 咧，即係beta 內啡肽咧，就係你走去成日話做完運動之後哇好興奮啊，嗰啲叫 endorphin， 令到你感覺到興奮嘅嘢。係一種鴉片嚟嘅，令你有一種開心嘅感覺，甚至止痛。呢啲咧，你可以想像，就係由陽光控制你對眼，再控制你個腦，佢就會製造一個咁嘅 master hormone 出嚟，再去因住唔同嘅 input，佢會製造唔同份量嘅呢一啲嘅 hormone 出嚟。嗱，你可以見到咧，左手邊咧就係自然嘅光 sunlight， 即係陽光。我哋而家每一日面對緊嘅光線係啲咩視線咧？人造光線 LED， 跟住係光管，跟住係我哋舊式嗰啲嘅鎢絲膽 incandescent light。其實咧自從咧我哋近呢10幾20年啦，香港都唔係最衰，係取締咗鎢絲膽之外咧，其實咧人嘅健康咧，如果長期都處於室內咧，係越嚟越差。首先講下LED 燈，其實最主要係啲咩燈光咧？係藍光。點解要揀藍光咧？因為其實藍光係最光同埋最慳電，而紅光咧要付出嘅能量咧係高好多。即係如果你從一個生產者嘅角度，或者從一個政府耗能節能嘅角度咧，所有嘢變晒藍光咧，應該係最好嘅，因為又光啦，又慳電，佢嗰個efficiency 係最高。但係咧，對於身體嚟講咧，呢件係完全唔同嘅事。當你長期都係處於藍光嘅環境嘅時候，當你一開
一起身第一樣嘢，我唔知大家係咪啦，就係睇手機。手機第一樣嘢發出嘅就係藍光，跟住你搭車喺室內又係藍光，夜晚晏晝喺工作室又係藍光，仲要加上你啲窗，呢啲係節能嘅玻璃。你知唔知啲節能玻璃幾勁啊？佢可以咧將所有嘅，點解佢可以慳啲能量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將呢個紫外線同埋紅外線都隔走晒，於是啲冷氣就可以efficiency 啲，就唔需要用咁高嘅能量去中和呢度啲溫度。所以咧，基本上我哋大部分人咧，而家有統計顯示咧，我哋9成半至9成嘅時間咧，都喺室內係接受緊呢啲藍光。當然可能你哋有時約人出街啊，都會有少少機會去接觸到自然光嘅。但係你又想象下，通常會點樣樣？通常如果女士就一定係搽晒防曬啦，戴咗黑鏡啦，遮到個頭密一密啦，着到即係最驚係曬親自己，搞到自己變黑出斑啊！嗱，好簡單，大家就知道啦。其實個信號係長期都係一個處於藍光、處於一個日頭、處於一個無限壓力嘅一個時間。紅光係令到我哋感受到而家係夜晚，令到我哋感受到需要瞓覺，令我哋感受到需要修復，令到我哋需要去重新去啟動我哋嘅免疫系統。如果只有一個藍光嘅社會，你可以想象會係一個點嘅社會？就係好似我哋而家嘅老人家啊，成日都有呢個痛又嗰個痛。講一樣好簡單嘅嘢，如果你有朋友係有糖尿病嘅，或者係柏金遜嘅，其實呢兩樣都係同光線好有關係嘅病。藍光咧就會令到我哋身體覺得而家係日頭，於是咧佢就會提高啲皮質醇，亦都會提高，所以咧皮質醇就會間接令到我啲血糖增高。所以咧點解嗰啲有啲人去到60、70歲或者50、60歲，成日食幾多嘢幾健康，又唔食飯，又唔食澱粉質，做勁多運動，啲血糖都係高，低唔到落嚟，就係因為藍光。要解決呢個問題，話容易又得，話難又得，就係你要調節好光線。柏金遜就係喺我哋嘅腦入邊有一個地方叫 substantia nigra， 即係 SN 嘅核入邊，佢冇咗 melanin。melanin 就係黑色素，黑色素就係我哋皮膚去製造出嚟，去保護我哋嘅身體唔好受到太陽光去損害。佢係我哋人體入邊最強嘅抗氧化物。柏金遜咧就係喺一個叫做 substantia nigra 嘅呢個咁嘅位置入邊咧冇晒 melanin。我講漏咗，我哋身體咧除咗眼啦、皮膚啦，同埋腸道入邊咧係有感光嘅元素之外咧，其實我哋身體每個器官都有。腦咧入邊係有勁多嘅感光器官。你可能會話嚇，我腦入邊都唔曬到太陽嘅喎。對唔住，光線就係有辦法可以穿透去嗰度。柏金遜嘅人就係、其實越嚟越發現就係長期對住藍光對住個 mon 一日都唔停嘅人，嗰、個冇晒喺嗰個腦嘅嗰 part 入邊就係冇晒呢啲 melanin 呢啲黑色素，於是嗰個位置就受損，於是就被係啦。之後到你即係發現自己已經行到棘下行得好慢啊，或者已經開始有好多症狀嘅時候，其實我只係講其實已經好遲嗰陣時，因為你已經補救唔翻曾經受到嘅損害。呢個一個好簡單嘅講法啦，就係咧，其實你冇壞咗啊，只係你嘅輸入錯誤。當陽光咧照射到你嘅眼啦、皮膚上面咧，其實係決定咗呢個生理時鐘晝夜嘅節奏。你眼睛後面嘅視交叉上核咧，就係呢個生理時鐘啦。佢話俾你聽幾點鐘要分泌咩激素，要激活邊啲基因，幾時要燒脂肪，幾時瞓覺，幾時清除啲腦損嘅細胞，幾時要進行修復。嚟自太陽嘅天然藍光咧，係我哋嘅計時器，佢設定咗我哋嘅晝夜節奏。人造光咧就擾亂咗我哋嘅計時同埋晝夜嘅節奏，令到我哋嘅生物系統咧去紊亂嘅。錯誤嘅光就帶嚟我哋身體嘅混亂，就等於發炎。
有邊啲嘢令到我哋好容易發炎㗎啦？起身第一樣嘢即刻睇手機，成日都看室內，夜晚繼續睇手機睇電視，身體於是就錯判咗時間，系統進入混亂，就會令到我哋所有人都會進入一個慢性發炎嘅開始。發炎咧就會製造疼痛啦，有啲人開始抑鬱啦。發炎就係老化啦，發炎亦都係讓到體重增加嘅一個環境啦。發炎令到自己嘅免疫系統出咗毛病啦，所以點解會有好多人會好多自己打身體自己打自己細胞嘅情況啦？食抗炎藥咧係唔係答案嚟嘅？因為根本上佢冇幫你消炎，佢只係好似將啲問題掃落地氈底，問題冇解決到。OK， 缺乏光咧係會導致疾病嘅。咁啱啱講過啦，係啦。如果日頭咧冇足夠嘅 UVA， 即係紫外線啦，同 UVB 咧，你就冇辦法製造正常嘅多巴胺啦、血清素啦、甲狀腺啦、一氧化碳啦、維他命 D 啦、黑色素，其實仲有好多。日落之後咧，暴露太多喺人工嘅光線之下咧，你身體就仍然繼續以為自己係白日頭啦，製造錯誤嘅荷爾蒙啦、擾亂黑色素啦、睡眠啦、時間同埋修復能力。長都其實都係講翻同一件事啫，就係長時間喺室內會製造混亂啦。跟住其實有好多研究已經指出咧，夜間嘅人造光咧同埋發炎咧，同發炎同埋病好多係好有拉能嘅。同埋加工食品嗱，啱啱講過，其實即係你中國人有句説話咧，就係不時不食，同埋食在地嘅食物，同埋即係進補啊嘛嚇。但係其實呢個好關係，因為其實食物咧啱啱一開始講過，其實你想象一下，我哋所有嘢其實係嚟自光線嘅太陽光。太陽光其實製造食物食咗落肚，我哋身體一樣係感受到嗰個時節嘅，或者嗰個時間嘅。即係例如，如果我哋每日都可以食到西瓜嘅話，你冬天都仲係食緊西瓜，我哋身體係會 sense 到點樣樣咧？就係如果我哋每日都走去食個芒果西米露，或者係芒果嘅乜乜乜乜，或者係榴蓮嘅乜乜乜，每日都好中意食呢啲咁嘅甜品，我哋身體就係 always 都覺得而家係夏天。如果你唔食一啲係冬天嘅，你身體係感受唔到冬天嘅。所以全球化係有一個問題，即係因為我太容易得到全世界各地唔合季節嘅食物，即係啦，係啦。咁正常咧冬天係唔應該食咁多糖，因為其實係啦，因為根本上以前即係幾百年前有幾可會揾到糖啊，即係冬天嘅話好難。通常應該係食多啲肉啊、豉啊。即係唔啱季節嘅水果亦都係咯，係啦，啱啱講過啦，晨光係好重要啦。其實你話咩時間嘅光線係最重要咧？如果可以嘅話咧，就係日出。日出咧你因為日出嗰個光線嗰個 combination 咧係最好嘅。即係有啲人會話俾你聽，中午好啲喎，中午咧嗰啲UVA 啊 UVB 比較多啲，可以製造維他命 D。但係如果你要調節你個成個生理時鐘，你覺得自己我真係好唔妥啊！我真係好似依度周身唔舒服嘅。好簡單，你試下朝頭早曬半個鐘頭太陽。我平時見人哋落去跑步咧，哇，包到自己冚一冚，即係戴晒太陽眼鏡。我要講你聽，你戴住太陽眼鏡其實係 sense 唔到，亦隔濾咗一啲天然嘅光。所以咧，其實可以嘅話，唔需要戴太陽眼鏡，唔好真係搽防曬。你可以戴帽，你可以著啲薄啲嘅衫，冇問題，身體一樣可以感受到光線。但係咧，千祈唔好覺得戴太陽眼鏡係對健康好嘅。呢個係越嚟越多顯示咧，發現係一件傻嘅事。先係咯，我諗我唔可以講太耐。係咧，咁我諗大家都知嘅啦，即係其實咧，紫外線同維生素 D 咧都係好緊要，即係因為我哋皮膚係製造維他命 D，
維他命 D 咧，可能你身體入邊咧有100種以上嘅功能，即係可能大家淨係知道誒對骨骼啊有啲影響啊，對呢個免疫系統有啲好處咁，但係其實唔止嘅。維他命 D 係一種超級重要嘅一種荷爾蒙嚟嘅。跟住你就會下一句咁問：喂，咁我食維他命 D 做 supplement 咪得咯？對唔住，我講你聽，喺工廠製造出嚟嘅嘢咧，全部都係 chemicals。呢啲身體製造出嚟嘅嘢係有一個 time stamp 喺度。佢製造嘅每一個維他命 D， 身體係適時咁樣調節有幾多，同埋每個身體係知道我呢個維他命 D 究竟係有咩用。即係你唔好諗住 A 嘅維他，即係依粒嘅維他命 D 同嗰粒嘅維他命 D， 大家都係維他命 D 啫。對唔住，身體唔係咁樣製，唔係咁樣認為嘅。身體係好精密嘅，所以咧我近呢幾年咧越嚟越同啲病人講，如果你可以嘅話，就食啲原形嘅食物啦，即係買得到嘅食物啦，去補充你身體嘅缺乏啦，唔好長期依賴啲維他命 D 啦。其實所有維他命都一樣嘅啫，都係喺工廠度製造出嚟一啲化學物品，根本上係好似一啲冇個性嘅機械人咁。你而家好似我哋有好多 robotics 啊，佢可唔可以取替你啊？佢暫時都仲係未可以取替你，因為每個都係千篇一律，都係同樣做同一樣嘅嘢。supplement 同一樣嘅事情。嗱，當然我唔否認有啲 supplement 係幾有用嘅。咁夜間人造光啱啱講咗啦，即係會影響血糖啦、胰島素啦、睡眠啦、發炎都好有影響啦。係啦，夜晚用光嘅問題。若果日落之後咧，我唔知你有冇見過有啲人咧戴啲紅色啊，或者係橙色或者黃色嘅鏡啊，去防藍光。我哋而家嘅眼鏡好多都有防藍光啦，但係其實佢唔係真係防到好多。你諗下個 wavelength 好闊嘅。有啲人咧夜晚咧會開始用啲紅光啦，或者甚至用翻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嘅鎢絲燈膽啦，因為嗰啲有翻啲 infrared light。瞓覺之前2個小時唔睇熒幕啦，呢件事好似天方夜譚咁咯。當然如果你真係開始唔舒服嘅，咁我覺得呢好值得咁做。另外一樣咧就係夜晚瞓覺咧，最好咧就係熄晒所有燈，同埋咧要盡量嘅黑。咩叫黑咧？黑嘅意思就係你伸隻手喺前面嘅時候，伸手不見五指嗰啲叫做黑。我唔知你哋有冇個經驗啊？即係例如咧，如果你夜晚瞓覺，你戴個眼罩去瞓覺啦。你身體仍然係感受到光線嘅，其實，即係因為其實皮膚就係感受到光線，佢會 sense 到而家都仲係日頭嘅，所以如果可以嘅話，你喺一個全部係黑嘅環境，咁樣你先可以去 reset 翻你嗰個日同埋夜呢個生理時鐘。呢句説話咧，可能大家都從來未聽過。我哋嘅能量咧，其實從食物嚟咧係40%。咁係咪即係話我哋可以唔使食食物咧？嗱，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有啲修練嘅人啦，係好變態嘅。當然你信不信由你啦。有啲人話自己食空氣啦、食光啦，或者即係食超級少嘅嘢，唔死嘅喎。嚇，點解咧？就因為真係我哋嘅身體咧係有好多嘅能量咧，係嚟自光啦、水啦、磁場嘅。淨係靠食物咧係永遠都補唔到嘅。啱啱講過啦，其實我哋所有嘢都係嚟自太陽啊嘛。咁啊，太陽處理啲植物，跟住製光合作用製咗食物，食物就進入咗佢身體。而佢作用喺邊度咧？就係粒線體。粒線體咧之後就會進行呢個即係氧化作用啦，令到我哋得到能量啦。啱啱問過啦，唔知大家知唔知咩係粒線體？粒線體咧就係我哋每一個細胞入邊咧去製造能量嘅地方。佢唔係淨係一個製造能量嘅一個細胞嘅組織嚟。佢唔係淨係一個純粹嘅發電機嚟。其實咧佢係控制住佢係一個 sensor 嚟嘅。佢亦都係一個包 sensor。佢係感受到我哋身體嘅究竟發生緊咩事，從而咧去調節製造相應嘅能量、相應嘅荷爾蒙出嚟嘅。
有研究顯示咧，其實我哋現代人有80%至90%嘅慢性病咧，其實係源自呢個粒線體嘅功能失調。係啦，咁粒線體最兩大嘅燃料係嚟自脂肪同埋葡萄糖，即係啦。我哋其實咧身體咧係好特別嘅。我哋我唔知有冇聽過，其實我哋生命咧就係關乎電流嘅。我哋咧其實所有嘅細胞咧，每一粒嘅細胞咧都係維持住一個負嘅電荷嘅，正常係-70度。當一個人開始衰老或者係有 cancer， 呢個電荷咧會越嚟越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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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直到死為止咧，呢個電荷就係0，因為你身體冇能力再維持呢個負嘅電荷。如果從一個細胞嘅角度嚟睇咧，嗰個維持呢個咁嘅-70嘅電荷咧，就相等於呢個地球咧有10萬伏特，唔係100萬伏特嘅閃電咧，不斷地喺呢一浸嘅細胞度進行緊。個 scale 係咁嘅，即係其實所以身體咧嗰個發電嘅能力咧係遠遠比你同我想象中之高，比呢個大自然更加勁。電子嘅流動咧就係生命，因為咧我哋其實我哋要維持生命咧，其實就每一個細胞都好似個電池咁樣，都有2個極，有正極同埋負極。當你嗰你呢個電子運作得唔好嘅時候咧，就係等於即係我哋叫低氧化還原電位啊，叫 low redox。由身體就會發炎。你可以簡單啲講，你個能量好低，唔健康。其中一樣咧好簡單都可以去 restore 翻呢個咁樣嘅電荷嘅咧，就係接地氣。有冇聽過？嗱，我要講講咧，現代人嘅生活係好特別嘅。其實咧，我哋着嘅鞋全部係塑膠或者係啲絕緣體。我哋有嘅地板係絕緣體。我哋依間房啊〜其實咧，如果我哋度大家身體嘅電荷咧，你會發現咧，全部都係一個交流電嘅電荷，因為我哋交流電咧係大概40至50 Hertz 嘅。即係如果我而家量度你身體嘅細胞嘅電荷咧，你就會發現，誒係喎，原來我唔係即係純粹呢個-70，仲係喺個 background 有一個40、50 Hertz 喺度不斷喺度頻喺度震動緊。就係因為我哋而家處喺一個環境入邊咧，雖然我哋話接咗即係將嗰啲電已經 grounding 咗啦。即係因為我哋每個地方都有一個地線㗎嘛，但係實際上事情唔係咁嘅。如果我哋喺呢啲咁嘅環境入邊咧，其實嗰啲電荷咧係會經過身體，其實所有呢個嘅物質都有電荷。OK， 如果你有幾個方法可以將呢啲咁嘅電荷咧去釋放嘅，可能你會聽過就係走出去公園赤腳行下啲濕嘅草地，或者係行下沙灘赤腳。其實咧，又或者甚至有啲人喺公園度攬住棵樹，其實睇落好似好傻，但係咧，或者你哋都可能見過啦。呢個其實係一個有好多科學根據嘅，我哋叫 grounding 嘅事情。呢個 grounding 咧，只係其中一步去令到你身體嘅電荷咧去回復。更加重要咧，就係咧，原來我哋身體嗰啲嘅粒線體咧，本身係一個好厲害嘅電池，而呢個電池咧係太陽能嘅。你可能以為淨係植物咧先需要太陽去發電，但係原來咧我哋身體入邊嘅粒線體咧，同樣地係需要太陽去令到佢維持一個高嘅electrical potential， 即係電荷、電測。點做到咧？就係咧喺我哋身體嘅粒線體由食物轉化為能量嘅過程咧，我哋會製造咗一陣水。嗱，我先講咗點樣令到粒線體健康先，咁大家聽咗，跟住我之後再慢慢解釋。但係啱啱講過啦，時序啦，即係生物時鐘好重要啦，能量啦係依賴陽光啦，燃料就係食真實嘅食物啦，保護就係避免我哋周圍嘅環境毒素啊、壓力啊、人造光。電荷經常接地啦，補充電池更新。
粒線體自細與生生。OK， 可能大家聽唔明嘅。水點解講完？我好似未講完粒線體，無啦啦走去跳去講水咧。因為我想講俾你聽咧，水咧係比你同我想象中特別嘅嘢嚟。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所有物質咧係有幾多個 state 啊？有即係除咗有幾多個狀態啊？嗱，4個我識嘢喎。通常大部分人都講俾我聽3個，知唔知第4個狀態係咩 ？Plasma， 即係通常所有物質咧，第一有3個狀態，係 solid 啦，即係跟住係 gas 啦、liquid 啦。第4個就係我哋平時睇電視話嗰啲 plasma， 有冇聽過？有4個狀態。水咧同樣地係有4個狀態。第一個狀態咧就係水蒸氣啦。第二個狀態係我哋而家飲用嘅流動嘅水啦。第3個狀態咧係 solid 啦，即係冰啦。第4個狀態咧，我哋通常叫做 exclusion zone water，gel-like， 好似 gel 咁嘅狀態。而呢個水呢個咁嘅 gel-like 嘅狀態咧，我哋有個名叫第4，即係 fourth phase of water 啦。或者另一個喺體內嘅，我哋叫佢做 easy water， 即係 exclusion zone water 嘅一個簡稱。easy 水咧係細胞嘅水電池。我俾你睇睇點解先。左手邊嗰個咧就係 easy water， 右手邊我呢邊咧就係普通嘅液態水。你可以見到咧，左手邊嘅easy water 咧好似六角形咁嘅。佢都可以令到啲電子咧喺上面去流動，譬如普通嘅水咧就冇呢個咁嘅能力。而呢啲咁嘅 easy water 咧，究竟係喺邊度存在同埋喺邊度製造出嚟嘅咧？你就會問我：喂，咁咪得咯？我飲多啲咁嘅水咁咪正咯？如果你話生命係在乎呢啲咁嘅 easy water， 但係對唔住，我想講俾你聽咧，呢啲咁嘅 easy water 咧，喺身體咧唔係話你飲就有嘅，係身體嘅粒線體咧。經過將食物氧化之後，佢製造咗水同埋呢個嘅二氧化碳，當中嗰粒嘅水咧就係呢啲咁嘅 easy water。我哋身體係好精密嘅，即係唔係話咧我哋飲8杯水咧，每杯水咧都會走入到每一個細胞度。對唔住，我哋每一粒細胞咧控制水嘅進入咧都係有一個 channel。就好似你一個大嘅城門或者一個海關咁樣樣，每個人嘅進入咧我都要睇下佢係咩料先得嘅。如果佢係唔好嘅，我係唔會俾佢進入嘅。OK， 係一件咁嘅事嘅，即係我哋身體精密到咁嘅程度嘅，即係唔係話一個普通嘅醫生同你 sell 呢隻水正啊，你飲啦，跟住就有呢個。對唔住，呢個 exclusion zone water 咧好特別嘅。當我哋咧將呢個其中一個實驗啦，就係咧有條膠管，嗰條膠管咧個面係親水性嘅。親水性嘅意思，呢啲水好中意。當你將呢條親水性嘅膠管擺喺一盆水入邊咧，喺個水管喺嗰條膠管嘅周邊咧，會形成一陣負電荷嘅水嘅。而嗰陣負電荷嘅水咧，就係好似呢個咁樣樣。你見到咧，左手邊幅相嗰個係 gel 啦，跟住佢寫住 exclusion zone water 啦。另外就係普通嘅 water particle。我哋嘅身體咧，一啲親水性嘅面咧，其實正常都有呢陣咁嘅 gel-like 嘅嘢。OK， 呢陣 gel-like 嘅嘢咧，好神奇嘅。當我哋心臟咧，即使停止跳動，你嘅微絲血管若果有足夠嘅 infrared， 即係紅外線去照射嘅話咧，血液喺血管係會繼續流動嘅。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而呢個實驗咧，同時亦都證明咗嘅，就係咧，當有一個膠管係親水性嘅話咧，啲水會喺入邊自己流動嘅。你係唔需要額外提供咩電池啊、摩打啊，乜都唔需要。你只要有熱力、有 infrared 嗰啲水，自然就因為係正負個電荷嘅關係咧，佢會自動流動。我哋身體嘅水咧，
誒。我哋嘅粒線體嘅外面咧，其實就有一浸咁樣嘅水咧，去長期維持嗰一粒線體。啱啱講緊，我哋要長維持呢個-70電荷嘅事情，而我哋個粒線體亦都係製造咗水出嚟咧，去包住自己。當我哋身體嗰個粒線體個運作係良好嘅時候咧，佢製造呢浸水亦都係比較好嘅。當我哋再加上有足夠嘅紅外線嘅時候咧，呢啲粒線體咧個電荷咧就會更加好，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咧少啲慢性病。因為啱啱講過嘛，慢性病好多時候其實就係因為我哋身體嘅細胞膜失去咗電荷啊嘛。我諗可能我講嘅嘢對大家有少少深嘅，或者你唔明白。但係咧，我覺得最簡單嘅理解咧，就係你盡可能咧都係曬多啲天然嘅太陽，因為你要製造呢個嘅伊絲水嘅話咧，你係佢有好多好處嘅，例如保護我哋啲血液流動啦、心臟啦、排毒啦。大腦入邊係有最多呢啲咁樣嘅伊絲水。當如果呢啲咁嘅水唔夠嘅時候，個腦功能亦都下降啦。癌細胞通常有少呢啲水啦，電荷較低啊。啱啱講過啦，如何可以提升呢啲伊絲水同埋還原力？第一唔係飲翻嚟嘅，係陽光。第二係接地氣，即係 grounding。第三就係身體嘅活動。筋膜係一樣好複雜嘅嘢嚟嘅。佢係一個 semiconductor 嚟，佢會幫手製造好多電子出嚟嘅，所以點解喐動係對身體有好處？唔使話即係走去跑撒哈拉沙漠嘅馬拉松，喐就得。有20個人去。我知，即係如果你要增加呢啲伊絲水咧，只要喐動咧、跳舞啊，都已經 OK。總之係自然喐動，同埋降低科技嘅使用啦，同埋減少非自然嘅電磁波啦，因為呢啲都係會影響呢浸水嘅。酒啦、氯化物啦，都會偷走呢浸電子，令到嗰個伊絲水收縮咧，跟住令到我哋變咗啲冇電荷嘅水咧，就會失去咗個電池嘅功能。係啦，人造光啦、非自然嘅電磁波啦，都會令到呢浸伊絲水咧降低。咁高糖嘅食物啦，同樣地亦都係會令到我哋呢浸伊絲水會少啲。其實脂肪係好重要，即係如果天然嘅脂肪咧，其實食油咧，其實係會增加水。呢件事情聽落好似好吊詭啊！但係可能我哋身體入邊咧係就係咁樣運作。當你食多啲油，粒線體去燃燒得好啲，佢會製造咗多啲呢啲健康嘅水。講個比喻就係唔係比喻，講嘅事例就好似你駱駝咧，佢可以長期唔飲水，就係因為佢身體係個駝峰有55% 係肥膏。你覺得好吊詭？佢儲存嘅唔係水，佢儲存係油。就係因為我哋身體嘅運作就係咁。當你食得越多嘅油咧，好嘅油啦，當然唔係即係儲存唔用嘅脂肪，其實係會製造多啲水出嚟嘅，製造多啲身體需要嘅水。係啦，啱啱講過啦，可唔可以飲伊絲水？對唔住，飲唔到。OK，我諗我講咗少少我就要走，因為我要去醫院。另外就係磁場啦，對我哋身體嗰個重要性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其實我哋身體都係其實地球係不斷地有個磁場喺度去影響咗我哋嘅成個身體所有嘅運作啦。所以其實若果越靠地面瞓覺咧，係越感受到嗰個磁場。咁我哋而家其實周邊咧有好多啲非自然嘅磁場啦，即係包括所有嘅電子嘅嘢啦，我哋戴嘅，例如藍牙耳機啊，擺喺身體附近嘅手機嘅電子產品啊 ，iWatch 啊，揸嘅電車啊，屋企嘅 WiFi 個 router 啊，又或者你把風扇啊，呢啲總之會轉動嘅摩打啊，其實都會製造一啲唔正常嘅電場出嚟嘅。
咁呢啲都係值得去留意嘅啦。當然，即係比起陽光嚟講，呢個就唔係最緊要咯。咁就講多樣嘢。如果你 check 我哋人體咧有幾樣好特別嘅嘢嘅，我哋個腦咧同埋我哋心咧係會製造一個好強大嘅電磁場出嚟嘅。其實如果你你會如果你真係認真去研究生物學咧，你就發現咧心臟咧其實咧冇你想象中咁強大，亦都比你想象中強大。呢個好吊詭，因為咧心臟其實唔係純粹一個泵嚟嘅，即係我哋成日都覺得我心泵啲血出嚟，咪行去啲血管度啦。但係有人用力學嚟計過咧，其實如果心臟要足夠泵勻，淨係純粹靠力啊，去泵啲血去全身甚至微絲血管咧，我哋嘅心臟咧應該好似鯨魚嘅心咁大。另外咧就係我哋嘅心臟咧嗰個我哋嘅心臟咧一出去條大血管咧係轉過180度嘅彎嘅。如果正常，如果個心臟係淨係一個泵嘅話咧，最理想去供血嘅位置喺邊度咧？應該係頭頂。你諗下，我泵啲血有地心吸力，啲血就落晒去。但係唔係喎，我哋個心咧係擺喺我哋身體嘅1/4至1/5嘅中間，跟住佢一泵啲血上嚟，就經過一個180度嘅發夾彎，啲血先供應去其他身體嘅器官。仲要其他器官嗰啲血管咧係同呢條血管係成90度。所以咧其實咧從力學嚟計咧，心臟係一個好估。如果你以為佢個泵咧係根本上係呃你嘅。而家現代嘅科學咧越嚟越發覺咧，其實心咧係一個電磁場製造嘅一個 pacer 嚟。所以其實我哋要保護我哋嘅心臟呢個磁場同埋電場咧都係好緊要。腦同樣係咁嘅嘢啦。OK， 啱啱講過啦，係啦，啱啱講過啦，非自然磁場啦。下面嗰幅圖就係我哋平時會遇到嘅非自然嘅磁場啦。咁基本上我哋現代人全部都喺呢個咁樣好密集嘅環境度生活緊㗎啦。咁呢個非自然嘅磁場咧，你可以睇到其實係好闊嘅個光譜。我哋嘅平時嘅 visible light 咧，只係呢個光譜嘅一個好窄、好窄、好窄嘅一個波段嚟。其他所有咧都係好闊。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而家現代人咧去製造出嚟嘅，係咪？啱啱講過啦，即係接地氣係好緊要啦。我諗我今日嘅分享咧都差唔多，呢度其他呢啲都唔係好重要。總之整體嘅順序實踐咧就係第一樣嘢啦，即係大家調節翻好光同埋時間啦。第二樣嘢就係即係盡量去令到自己去增加多啲電荷啦。咁grounding係好重要啦。跟住飲食啦，好重要。水啦，水我哋講緊嘅即係點樣製造身體入邊嘅水啦。另外就係飲食啦，跟翻個時節啦，運動啦。順序錯了咧，就效果就會差。其實光係最重要，即係所以你今日乜鬼都唔知嘅話咧，就記住啦。嗰個我都唔記得咗嗰個乜鬼嘅醫生啦。今日講過其中一樣嘢就係原來太陽光係超級重要。原來日出嘅陽光係最重要。OK。咁我哋唔需要追求完美啦，只係追求方向正確啦。一個好長時間嘅小嘅改變咧，就會令到我哋有深層嘅健康。呢個持續咧係 consistency 咧係重要過 intensity 啦，係啦。係多謝大家。係有冇少少問題想問？係。有好多問題想問。好，我未必識答你㗎。頭先你講光啦，咁眼鏡有冇推薦咧？即係你話藍光係極度影響啦，咁係咪市面上嘅防藍光眼鏡係對健康都好？唔係嗱，咁即係睇你喺咩情況下應用啦。如果你日日都對住個 mon 嘅，咁我覺得你係需要嘅。即係我好似我咁樣樣啦，我平時咧就會將嗰個嘅 window 啊，或者係所有電腦系統都有變咗個 light mode 嘅，即係佢會將嗰個將嗰個 screen 咧變咗做偏紅嘅紅光 mode 嘅，嗰個會少啲藍光走出嚟啦。如果你係長期都要對住個 screen 去做嘢嘅，咁就配翻副防藍光眼鏡。通常防藍光眼鏡夜晚嘅紅色，晏晝係橙色，中午係黃色嘅，係啊。你就咁打blue light glass 咧，你上網係勁多，係。
咁另外再想問多兩個問題，係唔好意思。咁頭先你講 LED 亦都係極度高能光啦，根據你個理論，咁我哋係咪應該換翻去做鎢絲燈係相對係好嘅？其實最好就係夜晚就盡量熄燈。我講真嘅。當然呢個好唔現實啦，係咪？聽到好似超現實咁，你咪原始人嚟嘅黐線嘅。即係應該咁講啦。若果你係有病嘅話，你感覺到自己而家係有病，可能一個已經係唔係一個亞健康嘅狀態，或者當然你太健康嘅時候，你覺得做呢啲好無謂。但係當你好似我啲客咁樣，佢已經腳震震走入嚟嘅時候，你可以俾到啲咩佢？你同佢講啊，你食多粒藥啦，你知道你呃鬼食豆腐。我不如做一啲可以自己做到嘅嘢。當然市面上亦都有一啲好多嘅 product 啊，係啲我哋叫做 photo biomodulation 嘅嘢，即係總之係用光線去醫病嘅科技。咁亦都有嗰啲。但係如果你話你可以換到鎢絲燈，其實唔係一件壞事。但係我想話咧，香港都仲好啲，你仲可以換到，仲可以揾到下有鎢絲燈膽，但係其實係極度難揾，你要去五金鋪先買到嘅而家。基本上你去任何超市啊，而家你揾唔到任何鎢絲膽。同埋網上面咧有一種叫做 full light spectrum 嘅燈膽嘅，你可以 search 下，唔係 LED 嘅。咁嗰啲而家賣到好鬼貴嘅。同埋燈膽有個煩處嘅，例如你喺美國訂嘅燈膽咧，香港係用唔到嘅，因為嗰個 frequency 同嗰個 watt 數係唔啱。英國 OK， 但係總之就好貴啦。如果你想用鎢絲膽，其實係健康啲嘅，我講你聽。係。咁啊，內地買翻嚟嗰啲？內地其實而家都轉晒 LED 嘅啦，你可以揾到鎢絲膽嘅，係。好少，難啲。我都有好多。係。我有兩個問題。係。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依家因為有好多嘅一啲可能美容相關啊，或者所謂嘅一啲治療相關嘅一啲infrared 嘅儀器，可能嗰啲美容儀啊，或者有啲人係有用嘅。啊嗰啲，即係 theoretically 其實係真係有用。有好有用嘅， Okay. 超級有用。因為可能 ICU 曾經你做 ICU 啊嘛，近呢幾年有個 study 咧好簡單，就係喺 ICU 啲病人咧全部照紅燈，跟住呢個係一個我哋叫 RCT 即係雙盲嘅 trial， 照紅燈嗰堆快啲出院嘅，就係咁簡單，係。另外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其實如果即係好似你咁講有一個 biological clock 嘅話，咁其實理應南極北極係咪即係唔應該係住人？咁相對嚟講得啱啊，講得啱。咁相對嚟講，應該住喺赤道上面嘅人係應該 regular，即係佢哋嘅生活係應該 regular 啲係。咁唔係，其實仲有好多其他有好多嘢去影響嘅。住喺熱帶，即係其實我哋香港係 OK 嘅，即係其實有喺經緯度嚟講咧，其實距離赤道大概20度左右上下咧係比較健康嘅，真嘅。當然住得北啲嘅人有佢適應嘅地方，咁佢就要食翻，即係你好似見愛斯基摩人咁樣，佢唔食菜㗎，佢淨係食肉嘅啫嘛。咁佢身一樣係有足夠嘅油分，因為嗰啲油例如維他命 D 咪從油嚟咯，佢一樣可以製造到出嚟嘅啫。只不過即係身體係會，應該唔同地方嘅人會因住佢所住嘅地方會適應翻呢樣嘢，但係個重點就係冇一啲額外人工嘅干預咯，係啊。問多個。好好。醫生頭先話大部分嘅維他命都冇用。我唔係話大部分嘅維他命，大部分嘅維他命都。你認為邊？我唔係話冇用，我即係話咧最好就唔好食。經佢哋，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嘅，咁梗係都需要食嘅。但係有嘅話咧，你製造嗱好簡單，好似講維他命 C 咁樣啦。維他命 C 咧，我哋英文叫 ascorbic acid 啦，有啲咧係從個橙度提煉出嚟嘅。佢話俾你聽嗰啲係維他命 C，其實嗰啲嘅從個橙就咁揸出嚟嗰啲維他命 C 咧，就少啲化學成分嘅。佢冇咁單一，入邊如果你驗嘅話咧，都好複雜，一大堆嘢。不過只不過係好多係維他命 C 啫。如果有啲即係 synthetic 嘅 ascorbic acid 咧，就係好單一嘅。咁如果你價錢上已經反映到啦，即係 synthetic 嘅維他命 C 可能哇10幾20蚊已經一大樽俾你。如果你走去買啲話俾你聽係 organic 製造出嚟嘅維他命 C 咧，係幾嚿水嘅，係有分別嘅，係就係咁。好，醫生
我覺得今日超級有用啦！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各多謝你啊位男同事應該要識啦，即係啲女朋友話姨媽痛，咁你成日都講話要飲多啲水分多啲。咁而家醫生就教我哋話要曬多啲太陽。咁所以下一次咧姨媽痛就叫佢曬下太陽啦。咁但係咧水咧，我想問下咧，就係有冇話飲啲咩水應該係最？哦，有嘅。我今日因為時間太短咧，同埋即係我太長氣啦。咁啊，水咧其實點樣講咧？其實水好複雜嘅，呢個 topic 咧可以講幾個鐘。如果你真係講市面上最簡單啦，我就例如好似我屋企咁樣，其實我係飲過濾嘅水嘅，即係而家咪成日有啲叫RO 嘅水嘅，其實嗰啲都 OK 嘅，即係過濾咗啲雜質。另外咧，有啲古法嘅令到啲水咧會係有樣嘢叫 structure water 結構水，我唔知有冇聽過。其實呢啲好古好多年，即係如果你翻去 search 下，另一樣係 structure water。structure water 咧就係令到啲水有啲嘅分子結構咧會好啲，對身體好啲嘅。咁點樣可以做到咧？最簡單就係擺落銅器度，即係 bronze 啲水咧會自然咧會形成翻一個有結構嘅水嘅。呢啲係印度咧係好係個個都係咁做，擺一萬嗰啲水咧就會係好啲嘅。銅器 ，yes CU 係啦。咁啊另外 structure water 咧就有啲人話係 vortex 咧，有冇聽過？如果你 search 咧有樣叫 Mayo 有個儀器叫 Mayo MAYU， 佢會將啲水咧係咁捲。你可以想象咧啲溪流咧活水啊，咁咩係活水？就係啲水喺度不斷地喐緊水啦。佢會有個 vortex， 即係嗰個漩渦製造出嚟嘅啲水，會令到啲水咧變咗做有能量。好神奇嘅，水咧可以影響隔離啲水嘅，所以亦都有啲叫做 structure water 嘅，好似啲 magic wand 咁嘅魔術棒入邊啲 structure water 咧，會令到即係佢擺落去之後揈下咧，會令到啲水嘅結構係唔同咗嘅。當然呢啲咧就冇一啲好大嘅科學實證嘅。咁仲有你可能都見過有啲人咧擺啲 crystal 落啲水度咧。crystal 本身即係嗰啲水晶啊，或者係啲石咧，本身有嗰個共振嘅。其實佢會令到周邊啲水嘅結構都會改變。咁所以其實你講水嘅話，我自己就會係飲桶裝嘅水咯，唔用膠，唔用塑膠，因為 microplastic 太多。如果你話想再健康啲，你有病嘅，另一樣嘢叫做 hydrogen rich water， 有冇聽過？氫水，氫水，你大陸好興嘅，就係咧用氫嚟到治病，因為其實咧 molecular hydrogen， 即係呢個粒子氫咧，係世界上面最有效嘅 antioxidant。佢係一個 selective antioxidant， 即係唔係話即係氧化物。氧化物唔係越多越好嘅，有時氧化物越多咧，其實對身體係個壓力嚟嘅，會變成咗一個叫做oxidative stress 啊。咁叫 reduction stress 啊，即係令到你嗰個所以但係好特別嘅 molecular hydrogen 呢樣嘢咧，即係粒子氫咧，佢係當你身體唔夠需要多啲抗氧化嘅能力嘅時候，佢就抗氧化咯。如果佢身體唔需要嘅時候，佢就冇抗氧化能力咯。所以你哋可以 research 下咩叫做 hydrogen water。咁市面上勁多嘅，大陸勁多嘅。你哋如果呢度咁人強馬壯啊，買部 hydrogen water 嘅機咧，整啲 hydrogen water 水咯嚟飲咧，都係好嘅。因為本身hydrogen 咧就唔係好溶解水嘅，咁所以佢即刻製造咗出嚟之後咧，佢可能得幾分鐘嘅壽命咧，之後就會揮發晒。咁通常我哋咩叫高嘅 hydrogen water 嘅就係8個 ppm 度咯。一般嚟講，即係 part per million 已經叫高，叫 high concentration 嘅 hydrogen water。一般咧就做到1.2至1.4嘅，係啊，呢啲係好嘅水。係，我諗可能要答到你，因為我要12點鐘去到播到。咁就講頭先話即係其實要食多啲油咁講啦。咁就其實嗰個 autophagy 同埋ketone 呢個食法咧，其實係咪有助於你？有嘅。不過都有分季節嘅，即係唔可能
即係有啲而家好興生酮啊嘛，但係生酮咧都唔係長時間嘅，即係都有一個時節嘅，即係要停嘅，係咯。即係冬天做呢樣嘢，跟住係就做一個夏天就唔應該㗎啦，哦，係做係咪啊？可以問到？好請問因為你講開水咧，咁我想問下，即係市面上有啲人就話啊酸性嘅身體咧就會容易有 cancer 嗰啲咁，你對於酸鹼性哦，其實呢個一樣嘅啫，係咪即係其實關電子啫嘛。你諗下 hydrogen 就係酸咯就係，negative 就係鹼咯。哦所以其實嗰個日本有好多研究嘅，不過我自己就唔係咁 buy 嘅，因為咧其實你所有水落到去個胃嗰度都已經中和咗啦。佢係咯，所以但係佢哋做好多研究話有用啊，咁啊買部嗰啲鑽石能量水都幾皮嘅，咁我唔知啊。係，同埋我就會買第二樣嘢咯，即係如果你上網 search 嘅話咧，就應該係有一啲越講越多添。你 search 下 hydrogen water， 我覺得值得啲。哦係，同埋 last question 就係係你頭先話光曬太陽好緊要啦。咁如果有啲人係本身係可能佢係翻夜班嘅，或者佢日夜顛倒生活，咁係咪佢就會真係？係啊，唔係，其實好多研究顯示，例如飛機師啊、空姐啊、翻夜班嘅姑娘啊，係死得快啲嘅，多啲呢啲慢性病。哦，係啊。 OK。因為動物嘅嘢就係經過幾廿億年演化出嚟嘅嘢，即係你冇可能，即係人類係太過成日覺得自己好聰明啊，成日其實就唔係咯，冇可能係厲害得過呢個大自然嘅 intelligence 啊，係好，好，多謝醫生。多謝。Thank you.